英國人貪心？點解回歸後英國人貪心？即係你可以睇到佢喺度搞啲貪心嘅嘢。哦。佢臨走要整死你。哦。佢喺嗰個急水門啊，嗰個即係嗰個口嗰度，佢特登整一個島喺度，整條橋嗰個橋墩啊，佢就係嗰度啊。即係如果嗰個風水嚟講啊，即係會影響你香港個風水。喺嗰度整一個即係島仔喺度。將你嗰個入水口啊，嗰個香港入水口嗰個將佢收窄。係英國人做嘅。唔係，係英國人做嘅。佢點解起條橋？佢起條橋就要破壞香港個風水。香港個風水喺嗰個急水門嗰度。急水門嗰度，即係喺青馬大橋嗰邊啊。佢就係整個橋墩喺嗰度。但唔好嘅，即係呢啲啊會有報應嘅。即係佢破壞嘅風水。風水唔好亂亂破壞啊！人哋嘅風水唔好亂亂破壞。有報應嘅。係啊，有報應。睇佢點。唔好心腸嗰啲。係啊。你做咩洗咗個布啊？你個仔。唔係。點啊你？媽咪做咩啊？你爹哋咯。爹哋喺度搞震。佢嗰度爭10零20尺啫嘛，佢根本嗰度咧，佢可以將個橋墩擺咗喺岸上。佢特登就係擺喺嗰個差唔多個入口嘅中間。佢就要嚟影響你香港個風水。即係你要破佢都得，係咪先？咁你咪炸咗個島去啦。但係你炸咗個島去咧，你要炸埋條橋啊，係咪先？所以好黑心啊！你呢個佬，係咪先？橋墩啦，係咪先？係。好黑心啊！你。iPad 得唔得啊？點會啊？iPad 辛苦。